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都幾健康，但係好好食嘅炒豆腐。點做呢？有啲咁多巧妙嘅，即刻開始啦！第一樣嘢我哋要處理呢，就係豆腐啦。嗱，呢啲豆腐呢，就喺街市度買嘅，就係硬豆腐啦。咁啊，即係或者板豆腐啦嚇。咁啊，你同街市買豆腐嘅人講話，我要硬豆腐，咁佢就會俾你噶啦。咁但係呢，呢個硬豆腐呢，又唔夠我哋今次個食譜需要嘅硬度喎。於是乎呢，我哋要整硬佢啦。嗱，咁樣點做法呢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呢，你攞多個盤啦，然後呢，就有啲廚房紙喺度。咁啊，鋪咗呢一個盤先，呢個盤咧一就會放啲豆腐喺度嘅。好啦，咁呢啲豆腐點做咧？我哋咧就會攞少少鹽啦，鋪佢，跟住咧我哋捽啦，捽下呢邊邊都捽下，哇，捽，呢度又捽，OK， 好啦，捽完之後我哋做啲咩咧？我哋就將佢放喺嗰個廚房紙度啦，然後我哋咧就將啲廚房紙再壓喺啲豆腐上面。呢個盤洗一洗佢先，好，跟住啦，放喺度啦，你都估到要做啲咩噶啦，就係壓啲重嘢落去。我覺得罐頭啦，不過咁啱見到啲麵粉咁我就放喺度啦，咁樣啦，咁樣放咗喺度 ，OK。跟住咧，我哋壓榨佢咧，大概咧半個鐘頭至9個字都，等嗰啲水咧出咗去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去處理嗰個豆腐咯噃 ，OK。揸佢先，壓榨緊個豆腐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做少少切剁嘅功夫。我哋咧就要切少少葱花啦。OK， 攞定個盤出嚟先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哋要點做咧？其實咧我哋要斜切佢嘅。OK，咁啊將啲葱咧擺喺一個斜度個位度先，即係同你把刀嗰個切個位係差唔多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車落去啦。好啦，切到咁上下咧，白色嗰啲咧部分我哋就放喺個盤度。跟住綠色嗰啲咧，我又放喺另外一個盤度咯喎。好，切完葱之後，我哋再切少少乾葱。咁乾葱今次咧，我哋都係切一個片啦。好，敲碎翻個乾葱。最後搞埋你呢個蒜蓉啊 ，OK？ 咁你真係用刀去搞嘅嘢咧，就已經搞掂啦。咁啊，等埋嗰個豆腐壓晒啲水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處理佢噶咯噃。話咁快就壓榨完畢啦，開，哇，濕晒啦，即係出咗好多水啦 ，very nice，OK， 你就係需要呢一個效果啦。咁跟住咧，你會掂到咧豆腐咧，比你買翻嚟嗰陣時咧係更加實淨咗啲㗎嚇 ，OK， 咁呢個就係我哋想要嘅質地啦。好，哇，好濕啊，抹一抹呢個盤先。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攞個呢啲咁樣嘅刨啊 ，OK， 好平嘅啫，喺呢啲家居鋪度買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首先咧就係揾咗一嚿豆腐啦，然後咧你就喺呢個邊度咧咁樣去刨佢啦，唔使大力㗎，因為佢你話硬豆腐，但係其實都好軟身嘅 ，OK， 心急唔到嘅呢個咧，你係真係要慢慢嚟嘅，係好似用少少陰力咁樣咧去刮佢落去嘅 ，OK。繼續咯喎，刨完啲豆腐咯喎，咁我哋搞掂咗呢個豆腐之後咧，我哋放埋佢一二角先，跟住要搞個汁啦，攞個兜，一個發蛋器，汁在 jelly， 好，黑醋、生抽、老抽，跟住咧糖啦、豆瓣醬，最後麻油，跟住我哋就搞一搞佢啦。其實咧，我想話俾你聽咧，咁樣去做呢個咁樣嘅醬汁。基本上咧，嗰個原理啦嚇，係一個 salad dressing 嚟嘅，呢個係，因為佢有酸嘢啦，又有油啦，又有調味啦。咁啊，酸嘢同油夾埋咧，佢就有個 emulsification。中文我唔記得咗係咩啦 emulsification。咁跟住咧，佢就會結咗啦，咪就係做緊呢樣嘢咯。所以如果你真係覺得我個沙律係呢個汁又 OK 嘅話咧，又可以試下喎。Anyway。搞掂埋呢個汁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埋鑊煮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將個平底鑊燒熱咗啦嚇，咁然後咧我哋就加啲油啦，跟住我哋咧就落呢一個頭先嗰啲葱白啦，乾葱，用緊咧係一個中火啊。好啦，咁你聞到個香味之後咧，
你可以咧就落你嘅豆腐啦，慢慢揼散佢落咯喎。而家你要做啲咩咧？其實咧就有少少煎豆腐嘅 feel 啦。你就係要慢慢咧將啲豆腐咧炒佢乾身少少啦。呢個步驟咧係需要少少時間嘅。OK，咁我哋咧用中火或者甚至乎中大火咧，我哋就將佢煎一煎先。跟住咧我就抹下地下跌咗嗰啲豆腐啦，因為咧一踩咧就全屋都係噶啦。執嘢先。好啦，咁咧你炒到咁上下咧，你就要鬥一鬥嗰啲豆腐咯喎，因為咧佢有機會咧煎煎下就會黐埋咗一齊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要鬥一鬥佢啦，輕輕力啊！如果有啲可能黐埋嗰啲咧，你可能要用個孤寒刮咧撥一撥開佢。好啦，咁你炒到咁上下咧，你就會發現咧啲豆腐咧，哇係好乾身咯喎，好似有少少炒飯 feel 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嗰啲蒜頭落去咯喎，撈勻佢啦。咁你見到啲豆腐好乾身啦，正啦。你可能咧去到呢個位咧，突然間就會話：咦？咁其實我攣爛啲豆腐都得啦咁樣。唔係唔得，但係咧佢嗰個 size 啊，所有嘢咧，你攣嗰陣時咧會唔平均啊。咁於是乎刨嘅時候佢就會平均啲，咁啊炒出嚟咧就會好啲咯。咁你攣嗰時真係會係有大有細啊成啊咁樣嘅，即係而家就可以平均啲咯嚇。OK， 好乾身啦喎，呢一個 very nice 咯喎。然後咧我哋就可以落我哋嘅汁啦。哇！呢啲都唔好嘥啦。跟住到最後落埋你嘅葱，綠色個部分，跟住兜一兜佢，食得㗎啦。食嘢啦，耶！哇，正！好食 ，very good。等等㗎，就咁食又得，撈飯食又得，大飯系列啦。當然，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我加啲菜脯落去又得。你中意加啲菇落去又得。呢個咧係個底嚟嘅，你想加咩落去都得，你加翻肉都得嘅。不過係因為炒咗咧，佢係乾身啲，成件事放落個口度個感覺又唔同咯喎。咁於是乎咧，你都可以試下嘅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哋，食多啖先。